你有你講，我哋一定聽，一定俾你講。哇！有人嚟踩場，我不如你派個代表我俾個咪你喺度講好唔好啊？請你出嚟啊！支持鄧忍光，夠膽行出嚟！上香港電台工會，支持鄧忍光。我哋喺呢度嘅街頭，亦都係希望撐港台，係咪啊？係咪撐新聞自由啊？係咪要真普選啊？我講，我嘅一把，我言論自由，人人都愛佢。大聲台重新出發，D100還聲於民，10級自由風。主持我係鄭家富，我係吳志森。好，我係鄭家富，就你係吳志森。我哋呢個新嘅 Jingle 就開始7點鐘呢。嗱，琴日呢喺個論壇裏邊呢，嚴敏華嘅媽咪呢就嚟到，就有一個簡單而有力嘅控訴。而呢個控訴呢，雖然有啲人話，咦，同港台唔好有關係喎，不過唔係，我認為呢，同傳媒有關，同傳媒嘅操守同埋新聞嗰個嘅處理呢，我覺得喺香港嚟講係要正視嘅。嗱，呢個控訴係啲乜嘢呢？不如我哋好快聽一聽阿嚴太琴日喺我哋嘅論壇佢講啲乜嘢嘢，點樣對明報處理佢嘅新聞嘅不公道，然之後我哋就會請嚟劉進圖明報總編輯同埋嚴太呢一齊討論。喺呢件事裏邊呢，我哋全家人呢都好喪氣，好激氣。我唔係激氣我個女，而係激氣香港政府同埋香港呢個明報。明報佢係第一個訪問我，佢呢一篇嘅報係講話我自責，帶我個女去03年嘅7·1遊行。我從來都冇講過呢句我自責。我睇到呢一篇報導之後呢，我即刻喺 Facebook 寫咗一篇聲明，我從來冇講過我自責帶我個女7·1遊行嘅。跟住2個鐘頭之後，呢一個明報嘅女記者，佢就俾個電話我，佢話我哋咧唔係咁嘅意思，即係我完全冇扭曲你嘅言辭嘅。我哋個編輯係擔心如果我哋唔寫呢一個自責呢一句説話咧，係會引起好多嘅家長帶小朋友出嚟遊行。仲有佢好心咁樣話，如果我哋照你所講嘅嘢去寫，會影響你個女嘅判決㗎。我覺得拗晒頭，即係你如實報導，我係我自己嘅意見同埋我嘅諗法，會影響到阿女嘅判決。你哋咁樣嘅，即係你哋如實報導會有事嘅咩？我就唔覺得會係有咩事。好嗱，呢個呢就係琴日嚴太喺我哋 D100嘅街頭旺角行人專用區嘅論壇嘅控訴。我講講咧呢篇文章呢，就係一個特寫嚟嘅，個標題就叫做小辣椒襲警罪成，冇即係嚴太啦，擔憂的事終發生，就刊喺呢一年今年2013年2月3號明報嘅 A03 版，A03 版都幾大篇嘅報導嚇。好啦，我哋而家呢，就請嚟嚴太同埋明報嘅總編輯劉進圖同我哋一齊討論。兩位好，各位好，嚴太好，係嗱，好啦，劉進圖不如呢，我哋俾個機會，因為聽咗頭先嚴太呢喺琴日我哋嘅公開嘅論壇呢，係提出呢一個嘅質問，點解明報扭曲
佢呢一個咁樣，同埋你哋咁樣報導？我俾時間你去解釋先好嘛？好啊，嗱，我同做呢個報導嘅記者，以及負責呢個報導嘅採訪主任，係詳細了解咗個情況。咁我將我哋所知嘅事實呢，即係同大家講翻。不過呢，我想先講明一點呢，就係話一般情況底下呢，記者同被訪者之間嘅通話溝通嘅過程呢，我哋有責任保密呢，係唔會公開嘅。但係今日呢，我可以同大家交代呢個過程呢，係因為被訪者阿嚴太呢，佢主動公開咗，並且提出咗指控。咁喺一個咁特殊嘅情況底下呢，我先能夠呢係即係為咗向嚴太有個交代，並且向公眾澄清事實呢，我先至係破例呢去討論、去披露呢記者同被訪者溝通嗰個內容㗎。好啊，呢一點呢，希望主持人同埋聽眾呢能夠理解。明白嘅，明白。好嚇，好。咁呢，我同我嘅同事所理解所得呢，就係喺1月29日阿嚴敏華即係被判罪成之後，我哋呢，因為法官冇即時判刑，係排咗2月19號先至判刑。咁呢，我哋呢同事呢就採訪咗嚴太，因為呢阿敏華唔能夠翻屋企過農曆新年，咁呢係要喺羈留所裏面度過。咁我哋呢就即係採訪阿嚴太呢，希望了解翻即係從母親嘅角度點樣睇呢個女兒今日碰到咁樣嘅困難，尤其是喺農曆年嘅時候呢，即係咁我哋係當一個新聞特寫呢，咁樣嚟到去。所以你嗰邊係特稿嚟嘅。呢一個報導呢，因為唔係每一個讀者或者聽眾呢都睇過嗰個報導內文，我好扼要講一講報導嘅重點啦。第一段呢，就係講即係嗰個無法享受天倫樂啦，喺農曆年呢，作為母親嚴太欣賞嘅係女兒從社運嘅得着。我擔心個女有案底，但係咁唔一定係佢嘅錯，呢個係佢嘅原話嚟嘅，我哋照引述。咁然後跟住呢，嚴太就憶述翻當年7·1嘅時候呢，帶阿敏華上街，希望佢明白社會嘅民間疾苦。然後呢，就話諗唔到咁樣令個女呢埋下咗社運嘅種子。過咗幾年之後呢，發現佢呢入咗社民聯、社民連，咁呢，佢嚇咗一跳。咁呢，就當時佢勸個女呢先係讀好書，可以參加社運，但係唔好影響學業。咁事後呢，即係嚴敏華呢，雖然喺公眾眼中佢好似好激走得好前，但係媽媽眼中睇到呢，就人哋睇唔到嘅嘢就係，因為個女喺社運裏邊變得更自信、更關心社會，公開考試嘅成績亦都相當唔錯，可以升讀預科，所以令到嚴媽媽改觀呢，因為至少佢答應咗佢努力讀書，佢有做到，咁所以嚴媽媽亦都容許佢呢做自己喜歡嘅事。咁呢，佢亦都提到呢，就係喺反國教科、反通識科上面呢，即係阿嚴太嘅觀察就係見到有啲走得好前嘅示威者，但亦都有唔尊重市民嘅警察，不斷收窄集會自由，否則呢2年唔會有咁多人被拘捕。咁跟住就講翻呢，即係嗰個被捕嘅事件。咁就嚴媽媽呢就話擔憂嘅事終於發生咗。咁由最尾一段係啦，即係19號最重要嗰段啦，新年大家要親人分隔啦。咁嚴太遺憾呢，就唔能夠好似往年咁一家人食團年飯去拜年啦。咁然後呢，文章嘅最後一句就話，有時也會自責，若女兒最終被判罪，會否是因為我當年帶女兒上街，反而害了她？好啦。即係整篇報道就係咁樣嘅，即係嚴太有投訴嗰句，就係最後嗰句係啦。而且嗰句咧，你哋嘅報道咧係有個 quotation 嘅，即係話係阿嚴太親口講嘅，係嗰個係一個電話採訪嚟嘅。咁我哋記者同事有做詳細嘅筆錄，咁然後佢係按照嗰個筆錄咧嚟到整理咧，成為呢一篇嘅報道㗎。所以當中有唔少句子呢係直接引述嚟，係冇錯冇錯。咁如果冇做筆錄咧，係冇可能做到咁樣詳細，即係逐句引述嘅。咁我同我嘅記者同事了解翻呢，確實佢哋係認為呢係冇扭曲，更加冇可能去作一個句子出嚟呢，擺落去個報導裏邊嘅。好啦，嗱事後呢，我哋個同事係收到嚴太嘅投訴，嚴太呢擔心啲乜嘢呢？就係嗰句説話，佢驚會引起人哋嘅誤解，以為佢係後悔帶個女當年上咗街，甚至會俾人誤讀成為呢，就係叫人哋7·1唔好上街。咁呢，
我哋同事係認為咧，嗰篇文章唔會有引起咁樣嘅客觀後果㗎，即係唔會俾人。不如咁啊，嗱，阿劉進圖，你停一停先。好啊。嗱，我相信阿嚴太聽到啦會去回應，究竟有時也會自責呢幾個字。嗱，第一我相信嚴太會問你就係咪佢真係有講過呢句，我哋都想知。如果你話有錄音嘅話咧，可能即係你會攞翻出嚟聽。嚴太請你講啊。係，我絕對冇講過我自責，但係阿女喺0371出嚟遊行呢句嘢，我絕對，我喺我腦海裏邊，我完全冇呢一個咁嘅句子喺度。OK， 好嗱，睇下你個説法咧，我聽到，不過可唔可以容許我交代埋咧呢件事件嘅我哋所知道嘅情況，好嘛？好，然後我哋再一並討論，好唔好？好。嗱，咁我個記者收到嚴太嘅即係投訴咧，佢就將事情咧轉交咗俾一位資深嘅同事，我哋嘅港聞採訪主任咧去處理。咁咧，我哋港聞採訪主任咧亦都同嚴太溝通咗啦。嚴太就認為咧，佢即係嗰個其實佢嘅想法唔係咁樣嘅，佢唔係後悔帶個女上街，係嘛？即係我哋文章裏邊冇用到後悔嗰兩字，你用自責，佢想講清楚佢嘅意思，佢唔係後悔帶個女上街，咁佢亦都唔會即係唔想人哋以為咧將來佢唔鼓勵人哋上街，咁所以佢就嚴太就主動建議咧，佢想寫篇文講清楚。當日咧，你哋嗰個鄭小姐啊，阿嚴太請講啊。係當日咧嗰個記者，明報記者係。明報記者咧，佢再打電話俾我，係佢就引述翻你哋嘅上司話俾我聽，我哋唔可以原本咁樣寫我嘅意思出嚟，而如果我哋寫照原本咁寫咧，就會引起好多家長帶小朋友出嚟遊行。亦都好怕我哋寫咗之後會影響法庭嘅判決。當時係鄭小姐親口同我講，不過好可惜，我當時係冇錄音。OK， 跟住嗱，我呢度咧，阿嚴太啊，你可以容許我2分鐘，我講完我嘅版本，我哋再討論好唔好啊？你盡快啦，咁你需要回應啊。係啊，其實你要回應嘅，係啊。我哋個採訪主任咧，同阿嚴太咧溝通咗，嚴太咧就想寫篇文講清楚佢嘅想法。咁咧，我哋歡迎佢寫文嚟嘅，我哋都鼓勵佢咁做。咁但係嚴太咧就想我哋保證咧，一定要講出佢篇文嚇。不如咁啦，阿劉進圖啊，我建議咁，因為我哋時間有限。我唔係話唔想俾，因為其實你都帶出咗整個背景，我哋都明。其實讓我作為主持呢，我要將即係希望我哋想認知嘅有最緊要2點嘅啫，就係頭先阿嚴太覺得，第一佢係冇講到有時也會自責呢幾個字，所以呢，你頭先講過話你哋有錄音嘅，冇錄音佢話不錄，你不錄嘅 ，OK 不錄，好你不錄嘅 ，OK 咁你不錄呢，嗱呢一點呢，就真係有點兒就係羅生門嘅，不過第二呢，就係你哋話即係有同事記者同阿嚴太講，如果我原本好似你咁寫呢，就會哇可能慫恿啲人多啲人帶出嚟去遊行啊，同埋影響法庭嘅判決。就呢2點有冇咁嘅事先？有冇呢咁嘅事？嗱，我相信嚴太係搞錯咗咧，混淆咗。我哋同事呢係有解釋俾佢聽咧，因為法庭雖然定咗罪，但係尚未判刑。咁所以呢，我哋呢個訪問呢係唔能夠去探討咧量刑輕重，即係判輕啲、判重啲嗰個部分，我哋係唔能夠去討論嘅，否則呢會影響法庭嘅裁決，可能會有藐視法庭嘅情況。我哋嘅記者同事係好負責任地將呢一點呢係解釋咗俾嚴太知道，不過嚴太可能混淆咗呢，就以為所以佢個訪問裏邊有一啲其他嘅內容呢冇出到嚟呢，就係因為呢個緣故。鼓勵人上街。嗰一詳細解釋咗俾阿嚴太知道。鼓勵人上街嗰點咧，阿劉進圖冇，真係冇。我諗阿嚴太啊，而家呢個就即係一個好大嘅羅生門啦嚇，即係講真，佢哋話冇啦。阿嚴太，我想講一點咧。你劉進圖，你俾阿嚴太講先好嘛？阿嚴太。我錄咗阿施小姐，你哋嗰個咩編輯主任啊？我錄咗施小姐佢同我嘅對話嚇。你放咗上 YouTube 先啦，已經。
希望大家咧就聽下我我都聽過我哋錄音嘅對話。係呢個即係嗱，網絡記者咧，佢亦都同我 download 咗落去 YouTube 嗰度。你哋只要打嚴敏華母親咁樣去就有呢一段短片㗎啦。係阿嚴太啊，嗱，我暫時就未睇嘅，不過你可唔可以簡單話俾我哋嘅聽眾聽？當時係咪施小姐啊？嗰個記者啊，係啦，佢點同你講咧？佢咧就話我哋咧就冇講過即係頭先即係講話七一遊行自責嗰啲，佢哋冇即係總之唔緊要，慢慢嚟嚇，即係佢哋冇講到話嗰個即係總之係佢嘅意思係話我扭曲佢哋嘅意思啦。咁我係要求佢哋俾我重新自己親自寫一篇文出嚟澄清，但係咧佢哋話要等到夜晚咧6點鐘先至可以回覆我。但係到咗6點鐘之後啦，佢就俾電話我，佢話總編輯佢哋咧就唔批准啦。咁我個心已經係諗住，我知道你哋係咁樣噶啦，我已經將嗰條片咧，即係我嘅對話咧，我就擺咗上 YouTube。咁我知道咧，佢哋係會有咁樣拒絕我嘅，所以我就兩手準備啦。今次上次嘅對話咧，我就冇辦法錄音，但係今次我同阿施小姐嘅對話咧，我就完全錄晒音。我希望大家。呢個所有聽眾咧就睇呢個 YouTube 喺呢件事裏邊，大家分下判斷一下，究竟明報係一份乜嘢嘅報紙？我想問個問題啊，劉進圖啊，即係有關於寫文章嗰個問題，其實阿嚴太就咁講啦，就話你哋就拒絕咗佢寫一篇文章喺明報嗰度發表。其實實情係點樣？我實情咧就係因為港聞採訪主任施嘉文小姐呢係同阿嚴太做呢個溝通嘅。嚴太呢係要求寫文，我哋呢港聞採訪主任呢係答應幫我將篇文呢係轉俾論壇版，因為係另一組嘅同事呢負責論壇。咁啊嚴太就要求我哋保證咧擔保，要求阿施嘉文小姐擔保呢一定咧刊出篇文。咁但係因為佢係港聞嘅採訪主任，佢唔能夠即係佢連篇文嘅長短都未見過，佢唔能夠代論壇組嘅同事呢承諾保證話一定會刊登。咁但係佢都有同阿嚴太講咧，佢會盡量咧安排呢係刊登。事實上呢件事呢，施嘉文小姐呢有同我匯報過㗎。你話我俾佢嘅指示好清晰，你話我哋盡可能幫佢刊登，等佢講清楚佢嗰個版本。不過如果佢連文章都未送過嚟，佢要保證呢嗰個保證我哋做唔到，因為我未見到嗰個文章長短我都唔知道。你淨係考慮長短啦，還是有考慮其他嘅因素咧？其實嗱，我唯一考慮佢俾佢講翻佢個版本真係冇問題。呢個重要啦。唯一就話如果佢要話明報失實報導咧，我可能要做翻個編者，我哋唔同意呢個睇法，係咁樣。不過呢個都係你自由嚟嘅，你可以有個編者案冇問題。咁你可以同阿嚴太講，喂，你覺得長短，你咪俾一個字數佢咯，譬如1000字內咁咪搞掂。咁咪得咯。係咪啊？嗱，就呢一點，我覺得好快同大家解決嘅啫。阿嚴太講咧就係我哋如果收到阿嚴太篇文咧，我哋會迅速俾到佢一個明確嘅答覆。你話用得唔用得？點解我都會話俾佢哋聽。阿嚴太啊，咁你對阿劉進圖呢個都未嚟。阿嚴太係我聽到晒。咁咧佢咁樣講咧，我都好高興。咁咧而我。亦都將我即係佢哋未曾登出嚟嘅嗰一啲文字咧，我已經擺咗上Facebook 喺我嘅網誌裏邊。所以大家咧，如果係想先睹為快咧，就上 LXO 嗰個網頁，即係個 Facebook 嘅網頁嗰個網誌。明白。嗱，阿嚴太，你呢個同意，你會盡快將篇稿交俾明報嘛？OK，嗱呢一點我哋解決咗啦。嗱，第二，阿劉進圖，好啊。我覺得咧，我哋未解決嘅咧就係有時也會自責呢6個字。嗱，呢6個字就係成個訪問出街，令到嚴太對你哋明報嘅公信力
即係完全改觀之餘，甚至覺得即係責罵你哋、埋怨你哋啲明報咩報紙嚟㗎咁樣。其實你覺得喺呢個問題上面，你而家即係各執一詞啊？對於阿嚴太嚟講，佢自己講嘅嘢，照計即係佢自己講得清清楚楚，話冇咁講過。而你哋即係你究竟你頭先做嘅所謂嘅調查呢，確實係多少都令我哋擔心，你哋自己內裏呢個調查令我哋都不可信㗎喎。嗱，阿家父啊，係。如果單純係我話，我相信我記者，咁你可能擔憂我護短啦，係咪？但我想邀請你作為一個中立嘅旁觀者，你理性地、客觀地去睇翻整個報導，明嘛？我哋要問嘅幾個問題嘛，即係被訪者喺呢一個過程裏邊，你嘛講咗一句咁樣嘅説話，係咪符合即係人呢個常情常理咧？你嘛？即係你要判斷佢。嗱，呢個俾阿嚴太講先。阿嚴太你回應啊。嗱，我本身咧係一個社運界嘅一份子，我自己行出嚟咁耐，我亦都冇後悔過。我就算係有啲咩事，我亦都唔會自責。我對於我個女嘅出嚟遊行呢一個俾人拉咧，我真係有心理準備，但係我真係從來都冇自責過，因為佢係用佢嘅愛心，用佢嘅行動出嚟。嗱，我完全聽到阿嚴太咧，今天呢一個嚴正嘅立場，佢嘅表述係啊，好清楚啦。咁但係即係我哋嘅記者好清楚地聽到並且記錄到呢，即係嚴太喺嗰個定罪之後。喺判刑前嗰個時刻，你嘛，即係佢呢個有閃過佢嘅腦海有個咁嘅念頭。我係冇咁樣嘅自責嘅思想。嗱，嚴太啊，你嘅否認咧已經聽到啦。我係一個普通嘅太太。你嘅否認咧，我哋已經聽到啦。但係咧，冇呢個我剛才同主持人咧係用緊呢個常理同常情咧嚟到去研判嘛。嗱，阿劉進圖兩位，阿嚴太、劉進圖，嗱，阿劉進圖，我回應你呢一種即係話一種常理啦。嗱，任何人呢，即係被你訪問呢，第一，我睇完呢篇文，我理解嚴太嘅背景呢，我就用你所話嘅常理嚟去判斷呢，我係擔心明報有一個既定嘅立場，就係唔想俾人有感覺明報訪問咗之後呢，就越多人啲家長就呼籲啲帶啲細路仔7·1又上街啦。你哋嘅立場，呢個我哋係最擔心啦。咁樣嘅印象同立場，你個印象唔係確實最慘有啊嘛。如果你話個記者或者個編輯啊有個咁樣嘅動機，有咁樣嘅想法咧，咁我反問啦，點解唔將嗰句説話擺喺個大題度啊？點解唔將嗰個説話擺喺小題度啊？我覺得你未必咁咯。用常理嘅判斷啊，劉進圖，我即係一定俾個甕缸你做膽，你哋都唔夠膽。呢個就係我常理嘅判斷啦。唔係阿劉進圖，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嚴太成個人啊，即係一個活生生嘅人，俾你訪問嘅人，佢覺得佢又係社運界人士。佢冇講過啊嘛，佢係冇講過，就係冇講過啊嘛。你唔可以話睇完晒整體個判斷，你作為總編輯，喂，呢個係一個普通媽咪可能會講嘅嘢，於是乎就覺得你就爭你啲採訪主任喎。No， 我唔係話一個普通媽，我就話好似嚴太一位咁樣嘅社運嘅媽媽，係嘛？我都係用常理去研判。佢就算講咗一句，有一句，你係社運人士，社運人士有咩問題？你係社運人士，社運人士，你自己講係嚇。咁但係佢就算係一位社運界嘅好資深嘅、好熱衷嘅、好投入嘅人士，你嘛？即係面對個女兒發生咗咁樣嘅情況，有個咁樣嘅念頭，我覺得任何有常理、有人情嘅人睇都唔會怪責佢噶嘛。我冇講過嘛，阿哥，你明唔明啊？我冇講過。我聽到嚴太，但係嗱，你而家就話冇講過啦。同樣，我個記者好清楚記得你有講過，有記錄你有講過。嗱，不如咁啦，點可能作出嚟啫？嗱，即係咁啦，嚇。即係我覺得嗰個情況咧，而家就係阿嚴太話佢冇講過，
咁你唔能夠咧用一個話常理推斷咧，佢有講過，佢當時話冇講過啦。我係做咗詳細嘅嘅調查啦，問過晒好多個同事咧，我亦都唔係叫佢隨便交代幾句，我係詳細要佢交代嘅整個經過㗎。嗱，我覺得最重要咧就係而家就係嚴太嗰篇文章，即係澄清嘅文章。咁我自己覺得咧，佢就盡快俾你哋啦。係啊。咁我覺得你哋嗰個標準咧，就即係除咗你話喂佢如果有啲咩指控，你個編者案去澄清之外咧，其他嘅嘢咧都唔需要有任何嘅先決條件咧，都應該刊登出嚟，就讓佢還佢個公道係咪？你仲喺明報論壇寫咗咁多年嘅文章啦，明報論壇一貫嘅作風係點？你唔改我啲嘢嘅，係唔改我啲嘢從來，係呢個明。咁啊對佢嚟講咧，對阿嚴太嚟講咧，佢覺得你哋唔夠公道，咁你就還佢個公道就係咁樣咯，係咪？係咪應該咁咧？係咯，因為始終而家大家都係啊，大家都係你説個各説各話，好嘛？阿嚴太，你而家問題就係咁啦，即係佢劉進圖佢哋明報仍然係堅持話你有講過，咁你唯有咧就要去寫一篇文章，盡快交俾佢哋去澄清，然後佢登出嚟，好冇？好冇啊？係咪寄過去啊？定係點樣俾你？劉進圖過嚟啦，電郵電郵俾佢。唔知深知道論壇個電郵地址啦，係電郵啊，係 forum 啊，係啦，好嘛？而你唔知嘅咧，我仲有我將嗰篇文章咧，我擺埋落 Facebook。OK，大家咧冇問題，係每個字都睇清楚。OK， 好嘅，好啦，多謝兩位啦，我哋呢個唔該晒嚴太劉進圖。OK，多謝嗱，我諗咧呢個。